今日2月2龍抬頭，我哋嚟到燈籠坑村揾咗地膽啊金金咧，帶我哋睇下嗱。今日雖然我哋正常嘅翻工，但係佢哋係過緊節㗎。金金，你哋過緊咩節啊？究竟？今日咧係2月2啦，就龍抬頭啦。咁喺我哋白企嘅燈籠坑村咧，每一年嘅呢個時候咧，都會邀請我哋親戚嘅朋友啊嚟屋企咧去擺翻幾圍咁㗎。咁喺以前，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，就係好隆重嘅，家家戶戶都會擺，成條村加埋都會擺到成100幾十圍嘅。係啦。咁我哋到我哋最關心嘅環節啦，究竟有咩食咧？咁我哋就一齊去睇下啦。今次咧要多謝阿金金，幫我哋揾咗戶人家，我哋有飯食啊！過去睇下有咩好嘢。我今次整嗰啲甜咧，就係用豆沙餡整嘅，即係自己磨豆沙嚟整嘅。係啊，有花生，好細嘅花生。有花生，有臘腸，有蔥花，同埋有蝦米仔。咁啊真係啱咩？田例我哋年年都做嘅，年年都做啊！我哋已經你100幾年前，即係我家公家婆嗰代都已經開始做開㗎啦。家家戶戶都做嘅，但係而家都少咗好多咯，因為減咗好多啦。啲人我諗嗰啲碗耳雞，碗耳雞，嗰啲做碗耳嘅，嗰啲河南時菜，幫鵝有自己養喎。你哋咧？嗰個有自己個。我哋鄉下風俗咧，啲茶果啊、炸煎堆啊，嗰啲親戚過年又唔嚟嘅，就而家2初2先嚟嘅，咁好多訪朋探友啊，都喺呢個時間嚟。每家每戶以前冇燒爆醬啊，而家就冇啦。各位哥哥，多謝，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。